哇！呢套紫砂茶具嘅手工真係精美，我已經想像到佢沖出嚟嘅茶嘅，甘甜潤桑嘅味道啊！老豆啊，你好似俾套古董壺迷到喎，不過媽俾你買㗎啦。嘿，我話買就買㗎啦。Ada 嘛，唉，就咁嘅。點啊，錢 Sir 又有咩想買啊？啊，Ada 嘛，你真係知我心意嘅。係咁嘅。嗱，你睇睇先。你呢個月已經超支咗咯噃。我當然知道啦，Ada 嘛，但係我啲錢呢一向歸你管嘅。嗱，就當我透支住先嚇。咁啊，之後慢慢再扣我啲使費咯。同埋咧嚇，呢幾個月啦，我哋層樓嘅價錢咧又升值咗喎。套茶具比起上嚟咧，真係小巫見大巫啦，係咪？錢 Sir 話就唔係咁講啦，層樓嘅價錢雖然又升咗，但係愛嚟自住嘅，啲現金又冇多到，你又唔可以叫幾尺地磚攞去賣嚟套現嘅。就算樓價升，都唔等於我哋可以多咗錢使㗎。唔通賣咗層樓一齊瞓街咩？老豆，橫掂下個月生日，不如我送俾你啦。真嘅，阿仔，哇，真係孝順喎嚇！拆嚟睇下。好啊。咦？原來係小月嘅動物茶壺。係啊，你梗係自住學先，到時儲夠錢咯，再買套真嘅咯。唉，唯有聊勝於無啦嚇。